喂，做節目啦，你做咩啊？喂，唔好講住，我呢期買股票怕心口嚟，定下個人先啊，係啊，係咪？哇！咁我翻嚟做節目先，我哋今日我哋繼續希埋啲時間。台灣就叫華爾街之狼啦，係啦。我唔想講個香港個譯名，空手套白狼嘅招數咧，咁就令到自己賺咗超過哇，都唔好，應該唔可以用億計啦，係嘛？佢其實我都唔知佢賺幾多，我淨係知道。係啊，因為佢夠佢10世㗎啦。夠我哋啲窮鬼食10世啦！佢呢啲使錢使到好似倒水咁倒嗰啲啊，梗係賺極都唔夠㗎啦。咁就係賺極都唔夠使啊。咁就係啦。咁就佢31歲已經變咗億萬富豪啊。咁就呢一部 Wolf 嘅故仔咧，咁就一路馬田史高西斯執導，喂大導演啊，真係我覺得。因為馬田史高西斯咧，之前都拍過盜亦有道啊、Goodfellas 呢啲咧，咁我睇呢部戲都好不自覺，你會發現到原來呢部戲都幾有呢套嘢影子，即係咧嗱 Goodfellas 盜亦有道啊，香港係叫做咁就盜亦有道呢個故仔咁啊，描述係真正嘅黑幫嘅人物，咁但係咧呢套嘢咁啊雖然冇咩黑幫嘅人，但係我覺得呢一班股票經紀咧都係攞正牌着西裝，真係擺明又係搶你錢嘅爛仔嚟嘅。咁佢呢套戲其實呢班人渣過盜亦有道嘅，係啊，起碼會講道義啊，其實盜亦有道係，但係問題但係 Wolf 呢部電影入面幾乎係冇一個好人嚟㗎啦，係。其實一開場已經話俾你聽，其實個個都係仆街。係啊，唔好意思啊，係啊，唔緊要。咁啊，一開場啦，咁啊，即係一路咁講Jordan Belfort 呢個人咧，咁啊，即係傻咁入到嚟華爾街，咁啊，大家都咁啊，佢入到嚟華爾街都發現到原來唔係淨係賺錢咁簡單嘅喎，而係金錢嘅聲係咩？係好多 F 字頭嘅粗口嚟去伴隨住嘅，呢就係佢所謂The Sound of Money。錢嘅聲就係咁 F 字頭咁樣，咁啊同埋咁呢部戲都3個鐘頭，哇其實都幾誇張下，因為聽講史高西斯都想出夠4個鐘嘅係。唔係佢嗰陣時話佢有好多床戲佢 cut 咗嘅，因為佢唔想 NC-17。哦咁樣，我覺得冇乜嘢其實都咁就即係同埋都叫即係講翻 Jordan Belfort 呢個人咧，其實。即係佢成功咧，我覺得都幾有都係先天性嘅協助啦。即係點解咧？佢記唔記得佢係話，即係問佢嘅朋友賣支筆俾我，佢攞支筆出嚟賣支筆俾我。其實好多人都係唔識賣筆㗎，係。但係呢個時間咁，但係咧咁就亦都帶出咗呢個Belfort 呢個人咧，其實係一個好識得去創造需求嘅人嚟啊！你話一個消費者最需就係需要一個買嘢嘅需求，有需求啊，咁佢咪會俾錢你咯，你咪有錢落袋咯。咁啊，同埋咁呢個故事咁，亦都見到Jordan Belfort 雖然好成功，但係佢人物我哋頭先都講啦，真係好不敢恭維啊！呢啲性格又吸毒啊，叫雞啊，使錢咧使到直情。我頭先講啦，倒水一樣咁倒係住大樓養番狗，咁就即係啊，咁呢個故事都即係大3個鐘頭，大部分嘅時間都喺度呈現緊佢哋奢華到極、好糜爛嘅生活啊，係。嗱，我未睇過嘅呢套，我仲未睇呢套，但係嗱聽講咧，佢咁樣嘅講法咧，似乎同一般嘅華爾街電影好唔同。係，就華爾街嘅電影通常就我有我報啦，咁通常你貪念之後就被警察拉，就咁睇呢套好似冇啊。其實係有㗎，其實都有。有啊，佢都係鋃鐺入㗎。我印象中佢好似仲係逍遙快活緊㗎喎。佢就即係嗱真實啦 ，Jordan Belfort 呢個人咧，咁就放咗監之後咧，咁就佢已經冇再做
嗱，以我嘅知識所見咧，就係佢冇再做呢個投資經紀嘅，咁啊佢就轉行嗱，咁就因為呢部電影咁就係改編自佢嘅自傳小説《The Wolf of Wall Street》咁啊同名小説改編嘅，咁就即係佢做作家啦，咁同埋亦都有做呢個叫做勵志嘅演講家，即係成日即係周不時會聽人講就話俾點樣成功點樣發達咁樣，咁啊但係咧係啦，咁就暗碼底有冇再做一啲不法嘅勾當嚟賺錢？我就真係唔知啦呢個，但係印象中佢本書好似唔賣得嘅。唔係好似唔賣得嘅佢本書，好似失敗咗。但係又呢套戲之後應該賣得㗎。係啊，多得馬田史高西斯咯。係咯，但係阿史高西斯啊真係好犀利，我覺得，即係70歲都已經已經係一個都幾老嘅年紀，70幾歲，但係佢仲有咁驚人嘅魄力嚟拍一套，我覺得呢個係直情係瘋狂嘅黑色喜劇嚟啊，係。其實我冇諗過佢呢套會咁激嘅，係因為其實佢之前不射島啊嗰集咧，其實有少少疲態㗎佢已經。跟住睇翻呢啲，其實佢跟住佢喺個股票市場嗰度啦，喺度玩 Good Steps 啊嗰啲咁嘅嘢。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激，因為其實佢喺度串緊呢啲人。但係啊，即係要控制呢啲咁瘋狂嘅場面咧，其實我覺得真係。一個70歲導演有咩可能有咁嘅體力同魄力去做到咧？咁我真係好佩服史高西斯有啲咁嘅能力係。佢同埋佢啲鏡頭嗰啲，佢有一個啦，講阿李安納度啱啱落飛機，賣緊廣告㗎，落飛機喺度講，跟住叫人哋投資佢間公司啦。個 FBI 捉鬼住咗佢。個廣告鏡頭咧，跟住一齊跌落地下90度咁樣，跟住之後佢係。捉佢嗰陣時啊，李安納度同埋啲警察係跟住喺下面咁樣落嚟，跟住對應翻去跟住直升機咁落嚟嗰個場面咧，其實跟住交代緊佢人生已經走下坡。係啊，咁啊，即係我亦都可以講翻多少即係現實嘅情況啦。咁啊，即係電影其實都係大家都估到一個流水帳，由一個人嘅高貴糜爛跌到落人生跌到一黑暗谷底，唯一因為咩？就係因為無窮無盡嘅貪念，即係對金錢啊、權力啊、女人啲嘢，真係可以令到佢嘅慾望係膨脹嘅程度，直情係去到一個你自己都想像唔到嘅情況。所以我都好堅持入嚟戲院睇，係你要感受到呢一種感覺，你係真係要喺戲院度先感受到。咁啊，即係其實同埋講到我講到嘅小説啦，咁同電影可能有啲出入，咁但係咧有好多現實嘅我都好有趣下嘅，即係例如有個肥仔嘅好賤格嘅暴發戶嘅 partner Danny 啦，咁啊其實呢個肥仔好猥瑣㗎啦，你睇過套戲都知道，好核突，係啊，即係食金魚，食金魚係真嘅喎。唔係啊，佢當眾打飛機嗰段，我覺得好核突嘅。阿 Jonah Hill 呢個演員都叫好搏命㗎啦，我覺得，即係咁都肯拍啊！即係吞金魚啦，當眾吞金魚呢幕係佢自己本人即係呢個 Danny 呢個真人係證實嘅喎，係有啲咁嘅，係真係發生過呢啲事。咁啊，即係佢喺呢度睇翻啲資料，原來 Jordan Belfort 咧42歲嗰陣時係坐咗監嘅，坐咗22個月。但係原來阿 Danny 呢個人咧坐得仲甘過佢咯，係接近4年啦，坐咗監係，甚至乎其實係啦，咁就即係嚟到估唔到現實都幾諷刺下嚟到呢一度，咁就同埋佢放咗監之後咧，佢都娶咗個有錢老婆，點會做到嘅？我想知道。唔係佢個真人個樣咧，其實佢都幾型仔嘅。佢樣嘢，佢係叻嗰扎嚟嘅。唔係肥仔嚟嘅，好似真人都唔係，咪特別肥嘅啫。其實靚仔嚟嘅。咁啊，即係就依家咁就同個仔喺一間美國嘅醫藥公司度做嘢。哇！呢樣嘢我都唔知。係啊，我都係睇資料先知啊。咁啊，即係你要睇到啦，咁啊 Jordan Belfort 呢個人同埋 Danny 咁啊，由一間咩都冇嘅車房仔開始，一路做起。操控晒佢成個華爾街嘅即係股票市場嘅信息啦，咁啊成為咗真正華爾街嘅餓狼嚟嘅係，佢哋即係佢哋嘅膽識嘅啦，你知
即係唔知點解佢哋有啲咁嘅膽生毛啊！佢哋唔佢哋唔係淨係佢哋唔睺窮人嘅錢，佢反而係一係唔要就呃大鱷。係啦，最有錢全美國最有錢嘅嗰一堆人就係呃呢一堆，咁就即係氹佢哋買一啲叫仙股啊 ，penny stock。咩叫點解叫仙股咧？咁就其實又好有趣嘅，咁就藍籌股咁就因為啲經紀咧藍籌股，即係啲客買藍籌股嘅時候咧，咁啊經紀最多都係抽1% 傭嘅咋。咁但係咧，如果買啲仙股咧，有錢賺嘅時候咧，呢啲經紀嘅抽傭係抽50% 係可以，即係可想而知個利潤係龐大到，即係你聽到都心動啦，係咪先？咁同埋因為係啦。即係啲仙股啊，係可以急升又可以急跌嘅，咁於是乎，即係賺嘅利潤龐大，其實都好難想像得到嘅。其實周不時都係。其實你有冇留意佢呢套嘢啲？佢有好多性愛情節有冇？其實有，我知尺度其實都好大下，因為我本身都唔預期啊，史古西斯會賭城風雲係咪？賭城風雲其實個尺度都好犀利啊！但係估到呢套風雲係多粗口啫。係咪都有嘅，都有呢啲性愛，但係呢套戲呈現得仲犀利嚇。唔係，其實我係覺得佢係想越講，跟住越去講佢墮落。其實因為佢開始嗰個麥修為馬修麥康納希係佢喺度講問佢第一句問佢：你一日打幾次飛機咁樣？其實佢係講緊減壓呢樣嘢。係啊。佢哋跟住越多性愛場面，越多 good sex 啊，越多。係啊，因為佢呢個老闆咧，因為呢個 Jordan Belfort 嘅前任老闆啊，馬修麥康納希飾演嘅前老闆嚟啦。即係真人咧，其實都好堅持嘅就係 masturbation、money 同埋 hookers 即係妓女啦。咁就係你抽傭嘅原動力啊，係一個人嘅你做經紀人嘅原動力嚟嘅係。唔係，其實我係覺得佢哋跟住越多性愛場面越糜爛，係代表咗佢哋越快樂，跟住越跟住嗰啲壓力啊，係即係越壓力越犀利，甚至乎俾 SM 啦，阿迪卡比奧都中意俾人玩。因為學你話齋仙股係升得好勁，跌得好勁嗰啲，係即係同佢哋部戲入面嘅角色都好似啊，都係可以急升，跟住又可以急跌。唔係，所以佢迪卡比奧嗰段佢喺同佢老婆蜜月嘅，喺間房話咩話？哎呀，過仙境生活，因為佢唔使掂佢啲工作，佢係啊。啱啱翻工作，佢做嘢嗰時佢係好興咁樣。係啊。咁就其實嚟到呢度啦，咁就即係希望各位觀眾都會有興趣，如果想感受一下華爾街嘅生活係有幾咁興奮、hyper，但係又好墮落嘅話咧，今日我哋都幾推薦你哋睇呢套《The Wolf of Wall Street》嘅，咁就下一節翻嚟講第二套都係叫 Wall Street。好，歡迎大家翻到嚟第二節樂戲迷嘅時間啊！咁就啱啱即係講完《Wolf of Wall Street》就聽到一紮狼嘅叫聲啊！我聽到個電台有第二啲聲嘅。咁啊呢個時候，不如我哋聽下第二套，都係叫 Wall Street，就咁叫 Wall Street 嘅，但係87年啊，好經典啊！就華爾街，話呢套真係好。即係嗰陣時嚟講，真係好一套經典之作啦。因為男主角米高德格拉斯真係憑呢套嘢攞個最佳男主角影帝啊，係啊，好犀利。咁其實都係講嗰啲啦。咁但係阿查理辛其實都嗰陣時係咪算啱啱起緊啊？查理辛嗰陣時都算係，但嗰陣時都廿二三歲嘅僆仔嚟啫嘛。但係好可惜。咁即係唔關事嘅，係佢又一麻煩友嚟嘅，又打老婆又成嘅。依家成日都聽佢啲新聞。咁啊，查理辛飾演嘅呢個叫 Bud Fox 嘅呢個後生仔咧，咁就因為幫米高德格拉斯升嘅，佢個名好正，叫 Gordon Gekko 啊。Gordon Gekko 咧，其實話 Wolf of Wall Street 咧都有致敬過呢一個人㗎，迪卡比奧演啊 Jordan Belfort 又向呢個人致敬啊。即係可想而知 Gordon Gekko 呢個名其實都叫幾深入民心咯，可以咁講。我就記得嗰陣時候，佢因為呢套戲，跟住好多人真係投身呢個股票行業喎。又係因為咁啊呢部戲啊嘛，因為我相信都係因為
即係做 stock broker 啦，真係利潤大又係小刀仔鋸大樹啊，可以成日都搏。咁啊呢個古仔咪講阿畢啦，咁就幫阿哥頓啦，咁啊用內幕消息賺咗大筆錢，就開始受到重用啊。咁啊貪念驅使之下咧，咁就阿畢啦，咁一路利用身邊所有嘅人，咁就嚟去刺探啲商業情報，咁啊開始迷失咗自己啦。咁啊即係不如都要講一講80年代其實即係嗰陣時原來好興一種咧叫做 junk bond 嘅呢一樣嘢。junk bond 啊，直接嘅佢叫做垃圾債券。其實都同 penny stock 有啲，即係我哋啱啱第一次講話 Wolf of Wall Street 咧，咁就即係仙股有多少似嘅就係咁啊，即係 junk bond 咧可以用啲槓桿效應，即係我用可能一個比較上平嘅價錢，可能我用20萬嚟去買一間50萬嘅公司嚟進行收購，咁啊因為即係中間可能中間夾雜住有其他公司啊，聽到消息有興趣有入資嘅時候，你就係俾20萬，咁但係其他公司一路咁即係想同你夾份出價，咁就可以幫你完成呢個交易，咁同埋進行大型收購之後咧，咁就呢個利潤仲可以由10幾倍去到幾百倍都不等。於是乎你諗下呢啲交易係幾和味啊，幾令人渴望想賺啲咁嘅錢。羅琳你點樣睇呢個故仔？我覺得以 Oliver Stone 嘅作品嚟講，我覺得算係中等嘅算係，即係你相比佢 JFK 嗰啲成個論文咁樣答出嚟，呢套商業味好重好多。即係佢淨係針對貪點啦，冇成個架構去講啊，冇成個政治環境去講啊。唔知你有冇咁嘅覺得？即係呢套嘢喺 Oliver Stone 嚟講唔係咁激嘅。其實呢套嘢真係商業片嚟嘅。係咯，即係相對嚟講，其實係佢個觀點係冇，即係啲 Oliver Stone 好有觀點嘅。佢自己係成日研究啲嘢。佢本身諗住揾阿里薩基爾做嘅呢嘅做邊個？米高德格拉斯個角色。哇！係啊，但係咩人哋不能想像喎。人哋唔肯，跟住之後先。哦，咁我覺得有啲嘢錯就錯在嘅有。話其實講真講呢套咧，我一定要講翻第二集嘅。我哋可以拉陣間再拉一拉咯，可以，因為都要可以。嗱，佢第一集佢好多啲夜總會啊嗰啲嘢俾你睇嘅，跟住紙醉金迷啦。第二集你發現係冇咗噶。第二集係2010嚟嘅，Money Never Sleeps 就係。佢係冇咗呢樣嘢。係。佢第一集咧，頭先我哋大家都講過，其實我哋頭先講過啦，自己為內。跟住佢米高德格拉斯係覺得貪婪係一件好事，佢正義化咗自己添嘛，仲要係佢唔掩飾加正義化咯，係。佢23年之後，佢話貪婪呢樣嘢係好普遍嘅，所以佢已經唔會再有呢啲暴發戶啲生活噶啦。個人跟住喺個年代，個人都係跟住股票已經係佢跟住已經係唔係有錢人玩晒，已經係每個跟住平民老百姓都會接觸到嘅嘢。佢要買書啊嘛，第二集佢寫咗本書，佢要自己買啊，佢梗係咁樣講噶啦。佢唔咁樣講，佢一開頭咪有個報道會嘅，你知唔知啊？我俾3個箴言你聽咗3個箴言，你識買股票 ，buy my book。宣傳嚟啫。係咁即係因為講翻87年呢個 Wall Street 咧，咁就米高德格拉斯。真係演繹，我覺得真係好完美，完全係將資本主義4個字搭晒落去塊面度。呢種即係貪婪同埋剝削性嘅呢種人性嘅貪念啊意欲咧，都完全係表露無遺。我覺得真係都抵佢攞影帝嘅。其實呢套嘢係咁啊，同埋即係有個劇情嘅發展啦。咁就因為阿查理森嘅爸爸原來。咁就喺一間航空公司工作，米高德格拉斯就係想肢解咗，意圖收購同埋肢解咗佢爸爸工作公司。咁啊，即係查理森呢個人咁啊，即係其實都幾美式主旋律嘅，即係貪極都仲有個譜啊，即係佢仲會良心發現。於是乎咁啊，用盡晒阿哥倫教佢嘅市場手段嚟去打翻阿哥倫。咁但係其實咁又打贏咗未必
你一定贏晒嘅。其實你都要付出多少代價啦。踎下監啫佢都。係啊，咁但係哥德拉斯坐得仲慘，坐23年。唔係呢度幾搞笑嘅真係。有少超現實咗，不過奧尼華史東都本身拍嘅嘢，即係可以建基喺現實之上，但係做一啲非現實嘅嘢，我覺得成日都係幾年監咧，其實應該我都唔係好知佢因為點樣計23年真係太重啦。我心諗你究唔係，我覺得以佢即係華爾街大佬冇可能坐到添嘅，佢其實老實講，我覺得都係10年㗎咋。跟住23年你哋真係同埋我覺得第2集佢出獄嗰陣時得翻好少嘢啫喎，我覺得係唔會咁樣噶嘛。唔係，起碼都有個水壺手機去諷刺下佢咧，其實都有啊。第2集佢係最諷刺就係佢冇人接車，佢係望住個黑人，跟住坐住個 Benz 走嘅。其實佢已經話個時代已經轉變咗。睇得出啦，當佢放監嗰陣時，啲即係獄警咧會交還啲物品俾嗰個放咗監嘅監犯噶嘛。有部大水壺嘅手機喎，大阿哥嚟喎。呢個年代仲有人用大阿哥嘅咩？你阿叔你咩年代啊？一定會問，都會俾人咁樣問，即係一個對人喺時代脫咗節嘅一種諷刺咯，係會有。係啊，佢其實我係覺得呢套係其實真係叫揾，真係想幫阿米高德拉斯，跟住玩翻少少人氣，唔係捧阿莎拉保夫咯。莎拉保夫係咪？哦，變形金剛個男主角。因為套嘢已經冇其實冇乜跟住似肥皂劇咯。係啦，冇咩叫感覺上少咗好多娛樂性嘅元素啦，有少少乾咗糖啊！你覺得啫？其實我係覺得佢係想叫當係一套打戲嘅電影啦。佢講家庭啊嘛，啱尾係 happy ending 啊嘛。我都唔知點解。即係少咗好多呢啲叫做即係華爾街嗱第一集啊，即係你見到錢啊、股票交易機啊、人啊、stock stocker 呢啲係咪叫聲色犬馬？係咪要少咗咧？係咪少咗描寫呢種咁嘅唔係，我係覺得應該係，即係而家呢個時代應該唔興呢樣嘢。係啊。或者依家開始興係自己宅喺屋企度，唔係好難做嘅。你冇理由叫呢一 BS Stone 再攞翻第一集嘅模式再拍。我係覺得可能係911之後，佢已經冇咗呢種咩，跟住唔會再有呢種咁嘅開心嗰啲。嘅一世一轉一閃即逝啲咁嘅嘢，可能呢個題材玩到盡啦，已經，可能都冇咩新嘢去拍就。不過就真係好彩，今時今日仲有個叫馬田史高西斯嘅人嚟話俾你聽，仲有一種方法去呈現咩叫華爾街嘅，咁就係佢嗰段我記得啊，米高德拉斯咧，佢擔住雪茄，佢拎咗10億之後咧，佢擔住雪茄喺度點煙嗰下，其實我以為佢之後。佢會繼續咁樣，但係諗起話佢打唔過新情，我真係有少少突兀啦，係咪有少少叫？跟住覺得好似突然之間，好似你想俾一個好嘅結局佢咯。咁即係其實他來呢樣嘢，你見到點樣去成就一個人，點樣去毀滅一個人啊？咁就係啦，我哋講到嚟呢度啦，咁啊。今次時間都差唔多啊，咁我哋不如下一節翻嚟，我哋講2節都係講美國華爾街，不過我哋講翻啲地道嘢，我哋始終香港人嚟啊嘛。香港華爾街係唔係香港冇華爾街，中環嘅啫，香港有嘅係。講下啫。係啊，香港嘅中環係咯，咁就我哋去歌先，下一節翻嚟再講。好，歡迎大家翻到嚟第3節樂器迷嘅時間啦！我哋啱啱嗰2節就講咗美國華爾街嘅生活啦，咁我哋即係身為香港人都要點都要講翻香港嘅股票市場，即係點樣香港人點樣貪立法。香港其實冇華爾街嘅，不過大家望一望中環，就知道其實交易廣場。哇！真係〜黐線㗎，我覺得香港即係全民皆股呢樣嘢，其實都好多年啦，咁但係都見證咗唔少瘋狂嘅時刻啊！咁啊，不如講我哋呢一節呢，就係講2011年阿杜琪峰導演嘅《奪命金》呢套，我相信即係應該好多唔少嘅聽眾都
睇過嘅，似話賭上啊嘛，係咪先？係啊，賭上即係作為一個槍戰警匪片聞名嘅導演，居然轉咁大嘅風格嚟拍一套講社會嘅黑色喜劇、黑色幽默係啊，係啊，冇錯係啊。咁樣不過都要講一講呢個古仔入面，其實居然係用一筆巨款引發嘅命運串聯咗三線人嘅命運。第一條線就係阿劉青雲演嘅三腳炮，好有趣嘅呢個人。咁啊，即係一個嗱，聽個名都知啦，江湖中人嚟嘅，其實佢係咁啊，但係咧佢啲性格就戇居居咁樣。其實講得三腳炮冇咗隻腳，你都知我唔會惡得去邊㗎啦。係啊，咁啊，即係生性好戇自，但係佢個人又好老實，好中意嘅。即係就算係幫自己嘅阿公咧擺壽宴，即係啲人客咧俾幾多錢嘅人情咧，佢自己一個收，但係佢係一個崩都唔會吞咗佢阿公嗰啲喎。即係喺呢個年代，對於好多呢個年代嘅人，因為金錢至上嘛，香港人咁就即係會覺得三腳炮呢個人都好笑，入邊有啲咁戇直嘅人咧，仲咁但係咁啊嗱，呢個係第一條線啦。咁啊第二條線咧，咁就係阿何韻詩演嘅 Teresa， 本身就即係喺銀行度做經紀嘅，咁啊但係因為佢本身都唔想買基金啲嘢，佢都知道呢啲錢係風險好大，風險好大，佢唔想逼即係啲客買呢啲，咁但係冇辦法，俾上司威逼，你唔射夠兩球，嗱射兩球係咩意思咁啊？即係大家可以自己翻去查啦，我哋都唔多作解釋，射兩應該好易解到嘅嚟，但係射兩球，如果唔係咧，你份工好大鑊㗎啦，係。咁就即係迫於無奈，咁就向即係啲客仔開始 sell 呢啲咩金磚四國咩基金，聽到都拗晒頭嘅係，冇錯係啊。咁又即係另外第三條咁就係任賢齊小齊同佢老婆胡杏胡滾滾嘅即係兩公婆想買樓，但係又儲嘅錢，但係即係都已經跟唔上樓價嘅步伐啦，已經係。即係你諗下，依家香港嘅樓價係升到嘭嘭聲啦，依家要轉淡咗少少，但係都幾唔正常下。其實喺嗰陣時嚟講，樓價係可以今日係叫緊一個價，其實第二日已經係叫緊完全另外一個世界嘅價錢啊！喺香港嗰陣時嚟講，即係樓價嗰個升幅膨脹係好犀利。即係我哋都講啦，即係呢部古仔入面，即係因為盧海鵬呢個叫放債人嘅一筆冤枉錢嚟嘅，其實呢啲都係盧海鵬俾人打劫搏爆個頭，咁就於是乎咁就將呢一筆巨款咁就即係串聯咗呢三個人嘅命運啦。咁啊即係但係咧咁就其實即係都係睇翻即係通過呢部電影去睇翻呢個香港社會發生咗啲咩事啊？係即係我啱啱都講啦，香港其實咁多年嚟，即係個叫全民皆股啊個情況都係咁就即係歷史書我連都有讀歷史嘅，即係都有教落啦。香港其實係一個地理位置好優越嘅地方嚟，朝頭早開市，晏晝收市之後咧，又輪到歐美開市噶咯喎。咁於是乎，其實你可以即係個股票市場可以24時咁轉咁玩。咁啊，即係但係咁就同埋香港人咧，即係經歷過97金融風暴啦，03年沙士咁就經濟有疲弱，甚至乎08年雷曼債券引發嘅金融海嘯啦。咁就即係都睇到香港人輸得幾慘都依然會去，即係好似係燈籠咁樣就撲火啊！係冇錯係呢樣嘢。佢其實我最欣賞佢，其實佢三個故事去，跟住三個唔同人物去講呢個香港發生咩事。咁啊，Teresa啦，咁佢跟住佢係一個銀行，跟住叫當係經紀啦。即係佢係啊，冇錯係。但係佢被逼咁做。冇錯係，其實跟住佢自己都係個股市係控制咗佢嘅生活嗰啲嘢喎。冇錯。咁啊。
咁啊輪到阿任賢齊嗰個啦，其實一個好循規蹈矩嘅警察嚟嘅。咁佢但係佢拉尾捉個傷人嘅阿伯啦，個傷咗人嗰個阿伯咧就講咗其實社會興乜嘢我做乜嘢啦，我淨係想要翻個屋啫。係啊，即係其實呢個阿伯咧咁就攬住開着咗嘅煤氣罐咁啊想死，咁但係佢呢個伯伯咁就講嘅其實都好諷刺下，即係佢就由香港嗰陣時嗱興嘅係紡織成衣工業起家嘛，香港嗰陣時係咁就紡織成衣，又做咗玩具，又做咗電子喎，跟住甚至乎即係要去到翻到嚟去做保安。佢窮忙咗自己一世，但係佢乜都冇啊！其實佢係，因為佢講緊，即係你循規蹈矩，向呢個香港社會好似係冇用咁樣。係冇啊！即係唔通，但係又冇人會可以再好似李嘉誠咁樣，即係可以再白手起家變到咁有錢㗎嘛？跟住佢有白手起家嘅，劉青雲咯三腳炮咯。但係好好笑嘅，咁佢劉青雲嗰個係古惑仔嚟嘅，其實佢跟住佢講。跟住而家呢個股票金錢世界，其實古惑仔係已經唔再合呢個社會噶啦。你睇下佢啲古惑仔兄弟，阿黃日華走咗去執紙皮，跟住阿張兆輝個阿叔，跟住佢話走去開茶餐廳，搵兩餐。跟住你睇下，已經冇人再講道義啦。不過呢，我即係。因為呢部電影咧係阿杜琪峰導演拍，其實我都好佩服嘅。睇完之後，因為即係我頭先都講過，阿杜 Sir 咁就用即係咁多年97之後啦，咁就即係拍啲槍戰警匪片，其實即係可以話打出咗香港去到即係國際舞台㗎啦。佢啲戲都可以，但係今次反而係冇咗槍火同埋打鬥呢樣嘢，而係真係好。而係真係翻嚟 focus 喺信息萬面嘅金融市場上面，即係睇下每個角色去做乜嘢嘅抉擇。其實佢尾嗰段其實都好正，佢有個跟住有個 open ending 俾你啦。跟住好似阿任賢齊，佢拉尾佢間屋，佢話咩賺咗50萬啊嘛，唔係放唔放啊嘛。佢係俾你觀眾，如果係你嘅話，你會繼續落去定點？係啦，呢一個真係拋俾觀眾一個好大嘅疑問。即係俾思考空間嚟嘅，其實呢都係。我想問香港有冇啲係講內部嘅股市嘅交易員之類咁嘅嘢嘅？有冇啲咁嘅古仔？香港就好似比較少係嘛？應該可以話冇。因為嗱，如果你對比翻頭先嗰兩套美國嘅片，你會發覺個主人翁咧係我係擺明就想要錢，我係主動嘅美國夢嘅嘢咧。但係香港人就唔係，我係被逼，唔關我事，即係我投資係唔關我事，係我係被逼嘅。但係又好笑啊，因為從來都冇話啲好主動，我要去投資嘅嘢好似冇。94年有套其實係中國同香港合資嘅一套叫《古風》，又係劉青雲做嘅，佢有少少牽涉咯。但係因為頭先講個全民皆股嗰啲咧。我覺得同華爾街就唔同，華爾街係咪我大約知道你點玩我去，但我覺得香港就我唔知點玩，但係我都要去。係啊，因為唔被逼嘅我係。但係香港唔係，因為香港其實佢真係大鱷嗰啲好少。其實香港人咧對股票其實佢係睇，其實香港係睇潮流嘅香港人。咁佢啲經紀都係咁樣，跟住覺得咦呢隻邊個買喎，咁樣會升啦，我跟住買咪得咯。香港人跟消息買嘅，其實都係。咁但係即係呢部戲即係呈現到出嚟，竟然都好瘋狂下，每個人即係你睇下姜浩文演嘅大眼龍，即係死到臨頭，即係心口插住支玻璃花，都仲要諗住就係估下到係升定係跌，即係可想而知，原來即係香港人死都要。其實香港咁嘅性格更加難估啊！係啊，即係追個潮流，即係似前嗰排。即係中國人搶金一樣咯，中國前嗰排估唔到嚇。咁係美國好似好少呢啲咁嘅情況，即係喺電影度。因為美國人都多數都係我哋睇到華爾街呢啲電影入面，都係講佢哋
係 stock broker 嚟噶嘛，佢哋都係佢自己覺得自己計到咯，係啦，佢覺得自己計到咯，係咯，喺個制度入面度玩。咁但係我哋即係嚟到香港，係香港市民喺外面度睇，係有一個外在嘅咁啊，睇呢個圈金融股票市場呢個圈子。唔係，其實呢樣嘢，你香港嘅三腳炮已經話俾你聽嘅，玩股票其實講彩數。香港嘅話，係啊，好似當買大細咁，百家樂大細咁樣，係啊，咁樣估。大好多買大細，大就係升，細就係跌咁樣。即係其實都冇乜其實都係一種諷刺，因為我都見好多香港人都係咁樣買股票，我見都係。唔係香港人，我應該係揾啲經紀啊嘛，等佢哋自己決定啊嘛。應該多呢隻，即係你要經紀，我俾錢你幫我投資嗰隻，應該係。香港係即係點咧？佢其實好少呢類咁勁嘅經紀咯，反而呃你嗰啲就多咯。係咁樣，同埋即係都講得杜琪峰啦，咁就即係都有銀河影像宿命嘅呢個主題。咁啊，不過咧，即係誒講到嚟呢度時間都差唔多，咁啊去過先，依家翻到嚟再繼續講啊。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最後一節，今晚最後一節樂器迷嘅時間啊。咁就即係啱啱我哋都講完《奪命金》呢套電影之後咧，咁就其實都仲有兩套，即係我覺得都應該講下嘅，因為真係都係同股票市場有關。咁但係其實係咯，咁就係竊聽風雲兩集添啊，係咁樣，即係有無對有都係講竊聽，但係亦都係講即係內幕交易做市嘅嘢。咁就即係第一集，即係都知道啊，劉青雲啊、古天樂啊、吳彥祖咁三兄弟，即係都係情報科鑑聽嘅。咁就即係喺鑑聽過程入面咧，咁就聽到咧呢間佢鑑嘅對象目標啦。咁就因為有內幕消息，咁啊即係如果佢哋即係都跟住呢個消息去買間公司股票咧，係可以大賺一筆嘅。咁啊即係呢個時候咧，好啦，佢哋係警察，但係又同時咁即係每個人都面對緊即係生活上，即係都係嗰句啦，錢係咪錢啊？冇錢真係萬萬不能嘅。咁啊即係開始喺金錢上面嘅貪念。咁啊，於是乎咁啊，想趁機去撈一筆啦。咁啊，但係冇諗到，跟住佢後來即係東窗事發，竟然會可以令到三個人即係陷入一個萬劫不復嘅境地。即係會睇到啦，其實呢三個角色咁啊，雖然都有悲情嘅一面啦。青雲有琴日溝咗自己朋友嘅個老婆啦。咁啊，古仔咁就有一個有白血病嘅仔，咁啊成日都要錢嚟醫藥費。佢自己又擺唔到好耐哇！最慘呢樣嘢咯。係啊，冇錯係。咁啊，同埋阿吳彥祖咁就即係嗰陣時話呢個古仔，佢就個角色娶咗個老婆咁啊，但係嫌外父成日嫌佢就係做一個情報科探員，係就揾唔到錢。即係嫌佢寒酸，咁係冇錯，自己想叻翻自己外父。係啦，冇錯，咁樣就係因為呢啲咁嘅貪念，係咪令到佢哋驅使佢哋真係決定隱瞞呢一間公司，佢哋聽到嘅內幕消息，佢哋都話一係唔做，一做就做到底，要呃咧，我哋都要呃到底。咁啊，於是乎，但係就係佢哋即係同埋，因為做警察噶嘛，咁啊，即係可以成職務之便啦，可以做好多唔見得光嘅事。咁啊，但係即係冇辦法啦，即係做得呢啲嘢都要還嘅。咁即係令到呢三個人即係都引向咗一個好悲劇嘅結局。其實呢套唔係，我反而覺得第二集會真係多呢啲多 focus 翻晒落多少少添啊，因為第一集我覺得係講呢三個人嘅人性嘅抉擇啦。咁啊，但係到第二集竊聽風雲2咧，咁就其實唔同咗故事噶啦，即係只不過用翻差唔多嘅人嘅啫，就係啊青雲嘅故仔同埋啊吳彥祖咁啊，但係就變成咗另外一樣嘢嚟噶啦。咁就反而 focus 翻好多落去真係點樣即係股票係啦，內部方面嘅嘢，故仔都唔同咗啦，成個故事都唔同咗啦。即係呢三兄弟已經唔係同一夥啦，吳彥祖就係即係退伍軍人嚟嘅，即係為咗幫阿媽復仇啊。佢幫佢阿爸阿胡楓。係啊，
係冇錯係，咁就即係喺阿曾江身上想撈翻一筆又係。同埋掟佢入獄。不過呢套又係我覺得睇演技啊，第二集。唔係，但係佢第一集啦，講佢仲有黑幫仇殺。第二集佢係用股票去報仇喎，其實得意咗呢樣嘢。同埋即係同埋槍戰都少咗啦，其實即係一聽落《竊聽風雲》三個字，香港出嘅應該都係警匪槍戰動作片嘅，但係反而第二集就真係叫減咗好低咯，係啦，冇錯係啊，即係有陣時要整冧一個人，未必一定要動刀動槍嘅，又未必一定要死嘅。係啊，你能夠將佢打到萬劫不復嘅話咧，其實就都當贏咗啦，其實都係。哇！講起嗰套啊，阿青雲啊，佢今次又做個經紀喎。我睇佢嗰段咧，佢跟住佢賣貨入貨嗰段，其實我都拍晒手掌。阿古天樂問佢做咩？佢你望住部機，跟住之後講啲賣貨入貨嗰啲。係咯，但係問題阿古仔因為一個唔識得股票嘅警察嚟，第二集入面係一個唔識股票，於是乎真係呆晒咁望住阿青雲咁去買貨入貨。咁啊同埋即係第二集涉及到一樣嘢叫地主會，呢班叔父有都老氣骨啦，阿曾江係一個啦，江毅叔啦，江毅叔咁舊年過咗身係咪啊？係啊，舊年過咗身嘅江毅叔，咁就同埋阿林迪安啦，仲有阿駱應鈞都係，呢三個地主會嘅人都係話喺故事裏面都係講係70年代叫叱咤，叫操縱晒成個股票市場嘅叔父。我唔敢講係咪，我唔敢講叫大鱷啦，叫即係其實最大我估係阿曾江咯，其實係佢係嗰啲伊拉克嗰扎都有嘅喎。係啊，哇！甚至但係呢個人好恐怖啊，笑騎騎，即係笑口咁樣，但係可以暗中捅你一刀嘅係可以，即係呢啲真係要用演技嚟講。不過咧，即係講到呢一度啦。講起曾江，講起江毅，講起劉青雲，我近期都喺度煲緊一套好經典嘅電視劇。我哋其實樂器迷，但係我覺得都要講一講嘅呢套電視劇，因為實在我睇咗一半都覺得好經典。就佢嗰一年仲有啱啱出世嘅，就係《大時代》。真係好大時代下喎。係啊，我原來係生逢亂世。咁即係哇！嗰陣時原來係韋家輝做監製，嗰時係佢嗰時佢本來劉青雲係直接即係算係大配角嗰啲嚟嘅，呢套係捧到佢好勁。係啊，咁阿青雲都係方展博呢個角色係，因為爸爸劉松仁即係俾呢個角色好經典，丁蟹即係阿秋官演嘅丁蟹打死咗。咁即係於是乎咁就亦都要佢都立心要賺大錢，要做億萬富豪，要發達。但係呢部咁即係講得到嘅電視劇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物角色，咁就不停咁串聯晒，即係同埋因為嗰陣時都係全民皆股嘅，就香港嗰陣時，不過都係一個都幾扯幾瘋狂嘅一個情況嚟嘅，喺香港叫華人會交易所。其實佢呢套其實佢裏面啲股票嗰啲咧係咪都係假嘅？但係佢又可以整到佢又將所有人武俠化嘅喎，跟住令到你信呢件事好有型，好真咁樣。嗰時僆仔嗰時候嗰時佢播呢套劇，我仲係一個小學生嚟嘅。我成日興嗰啲背心冷衫仔嘅，你唔係真係喺度扮嗰啲？我真係扮過嘅喎。文經喺度寫黑板係嘛？我真係扮過喎，扮到俾個先生真係發出去企蚊耳仔嗰啲嚟嘅喎。哇！梗係啦，咁細個玩啲咁嘅嘢，大個仲得了啊！因為畫埋張老師台喎。哇！真係你真係好癲嘅，我覺得咁樣係啊，咁就即係都唔多唔少要啟示咗好多。即係我睇翻其實睇翻舊嘅劇集，再望翻而家香港人嘅即係買股票呢，其實我覺得都真係
好貼近而家香港人買股票嘅心態，我哋啱啱都講過。其實佢以前股票睇翻去大時代啦，其實嗰扎其實冚唪唥都係通常都係有錢人玩嘅。但係你睇到《竊聽風雲》嗰陣時候咧，第一集啦，嗰個買餸嘅師奶，係啊，啱尾係為股票跳樓自殺啦嘛，係啊，你已經覺得即係股票已經唔係有錢佬嘅世界啦。但係問題係咁有錢佬玩，我都話，因為小市民一輸起大錢真係會蝕唔起嘅，好多時我覺得係，即係會引發好多倫常慘劇嘅出現啦。其實所以都係睇睇投資真係涉及風險。股票價格可以急升可以急跌。嗰陣時我每朝早聽乜鬼嗰啲朝頭早嗰啲叫做股票投資節目啦，噏咗嗰一紮對白出嚟，但係依然都會有好多即係香港人即係唔理3、7、21啦，瞓咗身落去先講。咁啊，於是乎，因為太中意跟風其實。覺得呢個已經升緊喎，應該仲會升多啲，咁我不如跟住佢咁樣。其實我覺得歸根究底都係人嘅慾望引致嘅。其實我覺得貪呢樣嘢，其實如果係少貪，即係話因為我阿媽真係要，即係可能自己身邊嘅人啊，或者自己真係好急需用必須要嘅錢嘅時候，咁呢小貪叫慾望啦，咁就叫做係可以接受。但係一到大貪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到，即係好似我哋第一隻Wolf of Wall Street 啦，Jordan Belfort 啦，跟住 Wall Street 嘅 Gordon Gekko 啦，跟住甚至乎嚟到奪命金竊聽風雲呢，其實無不都係，其實個個都係因為一個貪字大，因為太大貪，於是乎就引發咗好多嘅悲劇出嚟。其實你睇翻竊聽2咁樣啦，當佢啦。其實佢一開始阿真哥已經話想隻股票去到幾多就幾多，其實已經話俾你聽。其實而家其實股票市場雖然係普及化咗，但係依然都係俾啲大有錢佬操縱住嘅。於是乎咁啊，即係希望咁啊，今集嘅節目啦，即係可以即係俾大家多少叫啟示，到底你嘅貪婪去到一個咩嘅程度，係咪即係膨脹到一個咩嘅程度咧？就係你輸唔輸得起？因為貪呢個字係可以即係一個萬惡嚟嘅，我覺得貪係一樣。即係希望各位即係聽眾，如果有興趣揾翻呢幾套戲，都可以反思一下個中嘅玄機同埋意義。咁就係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就下一集我哋繼續同樣時間翻到嚟嘅樂器迷啊。好啦，咁啊各位觀眾晚安。好，拜拜。